2019年5月的優惠貨品選了很多，我們很快就進入了夏天這個防曬美白的日子了，選了我們的王牌 Synergy 的 Uber 星物理防曬面霜，它過去10年都是我們的王牌，也都是進化了很多，做到現在 21% 的 Sync Oxide 可以做到這麼薄、這麼容易推、這麼消磁的效果，在市面上到現在都未有一支東西我覺得是跟它 even get close 是沒有的。 Sync Oxide 是我覺得最好的物理防曬，因為它是一個成分可以擋曬 UVA 和 UVB 不同頻譜的，基本上就不讓你紫外線入皮膚，基本上是反彈回出去的。如果 SPF 30來講，其實如果你平時活動不是暴曬8小時都是 OK 的。咁當然啦，因為佢係物理防曬，佢會有一層嘢喺你皮膚表面。如果你真係完全唔中意呢個感覺咧，好簡單嘅啫，你就加一層薄薄地嘅 Enika 嘅 Mattifying Powder 喺面掃一掃咧，就好似掃咗爽身粉咁樣咧，係滑一滑，完全冇感覺噶啦，感覺係零負擔嘅。咁 Uber 星就係冇色嘅面霜啦。咁如果你係想粉底同埋防曬係二合一咧，就可以揀呢個 Synergy 嘅 Second Skin Crush 啦，一個防曬礦物粉底，咁就用 Kabuki Brush 上嘅。咁佢就會有 40% 嘅 Sync Oxide， 再加埋大概 10% 嘅 Titanium Dioxide， 兩隻咧都係物理防曬嚟嘅。咁就變咗咧，你只要搽薄薄地一陣咧，都會有 SPF 40同埋 PA 4加嘅效果嘅。而且佢係一個 full function 嘅粉底，是有 coverage 的，而且它是最乾爽的防曬，我覺得因為它是粉狀嘛，還有你完全不用怕堵塞毛孔，因為礦物是不會堵塞毛孔的，還有它的 finishing 是漂亮的，很容易就可以做到均勻膚色啦，還有遮曬瑕疵啦，還有它是 keep 得耐的。但都是如果你是夏天即是怕 T 字位出油， on top 都再加 Enika 這個 mattifying powder， 那個控油效果會更加好。如果單買他們就會九二折，但如果你想雙重防曬呢，搽這個打底再搽粉底呢，一起買呢就會有額外的95折，即是800折左右啦。防完曬呢其實都是要做美白，防止你的黑色素浮現和將已經有的黑色素減淡。 Enlighten 就是我們最強的美白精華，它是用了一個寡肽的成分，如果維他命 C 的美白效果是27分，紅果素是40分，這個寡肽就可以說是47分，因為它可以減淡黑色素 47%， 同埋它最好的地方就是一點都不刺激，是很溫和，所以是溫和到孕婦都可以用的，而且它質地都很薄，是水劑那麼滯，所以你配合其他精華茶都不會覺得太 heavy， 10ml 和 30ml 裝都會做92折。美白除了精華之外，有些人就喜歡整套產品都美白的，包括面霜這樣。 Synergy 去年也出了這個 Bright and Light， 是專門為香港 market 而設的，我就說我們需要一支面霜是非常之乾爽輕盈，又可以收毛孔，尤其是春夏天一走出去那一刻毛孔開了，就會令到皮膚很容易積污糟東西。還有我說香港人是很喜歡美白的，所以這個就是一個三個 benefits 合一的面霜，也都好適合咧，係用喺化妝嘅打底啦，咁係好快吸收啦，同埋上完之後咧係即刻滑捋捋嘅。咁防曬就仲有 Uber Sync Body 啦，咁佢係會厚身少少嘅，因為佢用嗰只 Sync Oxide 咧就冇 Uber Sync 呢只咁幼咁靚，因為越磨得細咧就越貴嘅。咁呢一個適合你喺户外用啦，咁佢其實係 water resistant 啦，咁你唔好抹走佢咯。如果出汗嘅話，你揾條毛巾印一印咧，其實防曬係唔會走。跟住就想讲下呢个 Synergy 嘅 Detox and Tetox 美肌泥，咁佢里边咧会有啲高岭土嗰啲咧，就系做排毒啦，亦都加咗好多维他命 B3， 所以佢都系个修护面膜嚟嘅，同埋佢加咗好多抗氧化剂。咁因为时间嘅关系咧，我就已经喺5分鐘前啦就搽咗喺我手背，咁而家咧就睇一睇个效果咯。佢都係一個滄海遺珠嚟㗎，大家唔好唔記得佢啊！因為其實深層清潔係要做嘅，尤其係貨痘痘皮膚啦，或者一啲容易出油啊、容易 congest 啦、啲毛孔容易塞嘅人啦，其實你係可以隔日用嘅。咁而一般人咧就可以一個禮拜用2次。
咁如果你細心睇真啲咧，其實見到個紋理咧，真係即刻靚咗，因為佢裏邊有好多維他命 B 3咧，係即刻幫你做保濕鎖水啦。咁喺面上邊咧，其實亦都可以幫你做控油啦。咁你可以當佢係一個二合一嘅保濕 and detox 面膜。咁跟住磨砂啦，就係 Medi Scrub 啦。咁佢裏邊嗰啲磨砂就會同藍寶石嘅結構係一樣嘅，亦都唔會三尖八角啦，傷皮膚啦，非常之堅硬同埋幼細，同埋唔會為海洋造成污染啦。咁仲揀咗 Lip Surface 啦，就係醫學級嘅羊毛脂，加埋係有 peptide 嘅一個 lip treatment。咁大家可以當係一個 overnight mask 咁樣用，或者平時用都得啦。咁佢仲有呢個涼涼地嘅陶瓷頭啦，咁夏天搽咧都真係覺得幾舒服嘅，即刻好似為唇部降温啦。咁仲有 My Solution 啦，係一個微泡磁石嘅裸妝水，咁就可以做埋 detox 啦，同埋 balance 啦，同埋佢加咗咧金柳梅同埋蘆薈咧係做舒緩，同埋再加拿大柳葉咧係一個差唔多係植物嘅類固醇代替品啦。咁就係防敏感皮膚都適用嘅。美白咧，唔好唔記得咗食美白丸啊！咁今個月咧就會買兩樽九折，買三樽咧係有85折嘅。咁點解我要做咁抵呢？就係因為我之前試過啦，起咗好多斑啦。咁一日咧，我試過真係好瘋狂嘅食四粒，然後啲斑咧係喺兩個零禮拜咧係明顯減淡。即係呢一個我係真係推介嘅，因為好快可以見到 visible 嘅效果，咁同埋美白精華一齊搽咧，個效果就更加顯著啦。咁佢裏邊有白番茄萃取啦，有櫻花萃取啦，有啲橄欖萃取維他命 C、L-cystine 呢啲咧，都係超級抗氧化同埋美白，可以抑制黑色素，亦都可以減淡已經形成嘅黑色素，效果係非常非常之好嘅。咁佢同市面上嘅美白丸 compare 咧，佢係嘅成分係最齊全，通常市面上都係得維他命 C。啲啊 ，L-cystine 啊呢啲啦，白番茄系好贵嘅，樱花都系好贵嘅，而佢就会有晒咯。咁今个月买 Myella 任何两件包括 skincare 都会有9折啦。咁你可以配翻 Nourish 啦，或者 Squalene 啦呢一啲啦。Amy 如果佢嘅王牌精华啦 ，My Perfect Skin 都会做折啦。咁佢系特别在咧，又有可以补水啦，即系有透明质酸呢一啲啦，亦都加咗唔少嘅油分嘅。咁有人参啦，有美藤果油啦，柠檬啦，橙啦 ，grapefruit 啦，好 fruity 啊，亦都好多 flowers 啦。咁佢仲加咗一个成分叫 tense up 啦，就可以做到即刻收紧嘅。咁 Vanessa Megan 咧呢一支嘢咧都係我非常中意嘅產品嚟嘅，咁佢係一個益生元同埋維他命 C 嘅亮白嘅潔面粉，亦都可以做一個深層清潔面膜嘅。咁佢嘅益生元咧就係來自乳酪粉啦，跟住咧就會再加咗稻米嘅酵素，再加咗葡萄柚皮嘅萃取。再加咗膨脹土，所以佢真係一支可以做到好多嘢。你可以平時朝頭早咧就攞佢嚟當係一個磨砂嘅潔面啦。我有時亦都會泵兩泵嘅，譬如 Synergy 嘅 Ultra Cleanse 啊，任何嘅 Cleansing Gel 咧，你可以泵兩泵。咁同埋佢呢個粉一齊咧，就做一個基本潔面磨砂。又或者咧，可以當佢係深層清潔。咁只要落多啲呢個粉啦，然後咧加水啦，或者加少少玫瑰水都得。跟住咧就鋪喺面上邊就等。然後咧就最後洗之前咧就按一次啦，打圈做一個磨砂，咁係個亮白效果係非常好啦。毛孔嗰啲啊、黑頭嗰啲，你會覺得係即刻冇曬啦。同埋因為佢個葡萄柚皮咧係有非常豐富嘅維他命 C， 而嗰啲稻米咧亦都會令到你嘅皮膚變得更加白淨啦。咁 3M 嘅創辦人就話咧，敷完呢個之後咧，用冰粒面膜咧就會更加之吸收啦。咁冰粒面膜有兩款，我哋都會做折嘅，同埋呢個都會做8折嘅。咁 Revive 咧就係一個比較水性嘅精華嚟嘅，就會有蘆薈啦、有機嘅玫瑰純露啦，仲有青瓜啊、洋甘菊啊呢啲，一聽就知係做鎮靜啦、保濕啦。咁如果想勁啲咧，就真係要用到 Facelift 啦。咁成分都係完全唔同嘅，呢個係做緊致同埋去皺嘅，所以佢啲成分都會勁啲啦。譬如有積雪草啦，有人參啦，有嗰個昆當啦，有綠咖啡豆啦，咁就會滋潤少少嘅。咁做完呢個之後咧，皮膚係會即時變得非常之有彈性。咁今個月咧買任何一款嘅冰粒面膜啦，包括玫瑰嗰款啦，或者呢一個嘅去角質粉啦，都會送翻一個細細嘅去角質粉嘅體驗裝嘅。Botani 嘅 Squalene 連埋巴西莓呢一隻咧，就好適合朝頭早用嘅，因為巴西莓係非常強嘅抗氧化啦，可以
整走呢啲 environment 俾你嘅自由基啦，咁就會做八折嘅。仲有 Botani 呢一 set 嘅基本皮膚護理啦，咁會有 cleanser 有花水，同埋一個好 nice 嘅 moisturizer 啦，今季都做八五折。仲有白金呢一個美白嘅精華水啦，咁裏邊都有肽啦，亦都有白金嘅成分啦，可以打走自由基啦，亦都會釋放好多負離子啦，令到皮膚變得更滑淨啦。咁買滿任何 Platinum 系列啦，滿$200咧，我哋就會送一塊 CO2 mask 俾你試。CO2 mask 係好好用嘅，如果未試過真係要試一下，因為佢可以即時咧係活化皮膚。PHRN 嘅益生元啦，益生元就好似益生菌嘅泥土咁樣啦，令到啲益生菌可以 keep 耐啲啦，健康啲啦。咁其實益生元咧係來自 fiber 嘅，所以咧你喺飲呢一個粉嘅同時咧，其實亦都為身體咧補充咗好多 fiber， 亦都會去洗手間會去得順啲啦。Mika 兩支身體潤膚露啦，特別在咧佢哋都會有 10% 嘅有機 magnesium 美啦嘅油喺裏邊嘅，咁而家係超興 magnesium 啦，因為發覺佢對身體啦、細胞啦、肌肉舒緩啦各樣咧都有好多嘅好處。咁有兩種味揀啦，就係、是、玫瑰天竺葵同埋橙味嘅，功能就差唔多啦，你揀你中意嘅味就 OK。仲有呢個來自澳洲嘅 Beauty Spa 啦，一個係塑形嘅產品。咁呢一支油咧就會有啲玫瑰籽油啦，可以做到緊緻啦。而呢一個咧就好似一個拔罐或者一個吸罐嘅效果，就當你搽完啲油之後咧，就喺呢度即係走罐啦。其實就可以通淋巴、去水腫啦，增加血液循環啦，可以消脂啦。亦都你可以唔走罐嘅話咧，你吸喺某一啲位咧，其實亦都可以幫助肌肉鬆弛。跟住 IN 嘅 Pure Plenty 系列呢一個 serum 咧，係搽喺頭皮度咧，係防脫髮嘅。咁佢可以抑制脫髮嘅因子啦 ，DHT 啦，同埋用咗三個月之後咧，有臨床實證咧，就係你嘅頭髮密度咧可以多8%左右啦。其實好難生髮嘅，你知唔知？100條頭髮變108條咧，已經好犀利噶啦。咁佢質地咧係水性嚟嘅，就唔會搞到你個頭皮好油啦。咁係適合任何脫髮嘅男士啦，或者其實生完 BB 嘅女士咧，如果你脫髮咧，都係去用呢個就好見效。咁仲有 EcoDenta 啦，呢個天然嘅牙膏裏邊係冇 fluoride 嘅。咁佢 Coconut 呢一隻咧就係防蛀牙啦，防牙菌膜啦。呢一隻鹽咧就係防敏感嘅。